行政長官向本會發表施政報告。行政長官，各位市民，今日係我就任行政長官後發表第2份施政報告，我深感任重道遠。上任以嚟，我領導政府貫徹以結果為目標嘅法建立真實事。Hello， 要唔要？點啊？點啊？你講點啊？你講，因為咧而家你講唔緊要，直接講。有個制服嗰啲咧，就講嗰啲法例咁嘅。好啊，得，好啊。黃生你好。係你講。而家所有啲公眾活動咧，我哋知道嘅。即係唔知之前有冇提做過啊？因為我冇提做過。唔緊要。講一次即係相關嗰啲法例嘅咧。咁我會有個錄影嘅。可以嘅。即係我同你曾經講過嘅。咁首先啦，提醒翻你啦，咁今次呢個嘅公眾活動啦，你必須要遵守翻所有香港嘅法例啦。包括但係不限於中華人民共和國香港特別行政區維護國家安全法，即係所講嘅國安法啦。嗱，寶瑩，攞翻你呢個。OK，thank you。你要嗌啊？係啊。你嗌。你想主持啊？唔係，冇所謂。咁我哋而家開始咯。你開始啊！好，各位傳媒朋友，咁今日咧就係我哋社民連嚟到政府總部前面抗議。我哋嘅政府只係偏聽偏順，所有唔同嘅意見都唔係佢諮詢之列啊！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係其實講一個最重要嘅主題，就係話沒有普選，哪有民生？今日係得呢一檔嘅咩？我唔知啊。以前係平常事，而家反而你仲有人咁樣講嘅時候，就變咗係非常嚟㗎嘛？呢個係都真係有啲唔好意思嘅就係其實裏邊嗰啲內容嗰啲建議係好多年㗎啦，係嗱我又唔係叫炒爛飯嘢，因為我哋未爭取到，所以我哋必須要繼續講啊嘛。咁但係個實情就係咁咯，係好多年㗎啦。即係大家喺度扮做嘢，喺度圍威喂咯。咁喺裏邊喺度拍下手掌，然後有啲又恰整靚條呔啊，周圍講啊，綠色呔啊，好犀利啊，撐頂帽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唔知佢哋喺度搞乜嘅。政府總部，政府李家超嘅代表有冇人嚟接信？立即釋放所有政治犯！立即釋放所有政治犯！一人一票雙普選！一人一票雙普選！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制度。2012雙普選，2012雙普選，民主潮流，民主潮流，浩浩蕩蕩，浩浩蕩蕩，歡迎大家加入我哋嘅遊行隊伍。咁08年嘅時候，即係20歲咯。咁我就開始聽網台啦。我先聽到有社民連呢個組織。然後我就好認同呢個組織嘅理念，就係沒有抗爭，哪有改變？濟弱扶傾，義無反顧。濟弱扶傾，濟弱扶傾，義無反顧，義無反顧。沒有抗爭，沒有抗爭，哪有改變？社民連嗰個形象俾人哋感覺咧，就因為主要就係毓民啦、大嚿啦同埋長毛，叫社民連三子啦嚇。社民連係激進啦、粗魯啦。好強嘅男人除啦，即係你冇見唔到有女人啊，成日即係你唔會見到有陳寶瑩嘅蹤跡嘅。其實陳寶瑩一早加入咗㗎啦。你個長生津係點啊？係製造矛盾啊，破壞和諧啊，冇咗包容啊。本人咧就係比較低調嘅人，但係我個人嘅性格咧，即係有我需要嘅時候咧，我就願意即係走出嚟嘅。社民連應該最興旺嘅時候咧，咁其實支持者啦，即係唔係會員支持者，亦都可以以千計嘅。你諗下，我哋社民當時係可以獨立地去搞一啲大型嘅示威行動啊，或者係活動啊咁樣。19年之後啦，咁我覺得即係好多朋友咧都要即係要諗諗究竟即係繼續參加呢啲咁嘅政治嘅活動有幾大嘅風險啊？社民連大家認識嘅人咧，基本上咧就全部都係坐緊監，或者係將會坐監，即係大家知名度比較高嘅，係可以代表到社民連喺嗰個公眾嘅面貌啊，係突然間係冇咗啊！咁而係反而就係我哋一啲即係根本以前可能大家都社會上唔好認識嘅人咧，咁要取而代之
咁我覺得呢個即係而我哋本身嚟講咧係冇一個所謂 check record 喺公眾眼中即係咁變咗係一個新嘅面孔走出嚟。咁我覺得反而呢個係一個即係一個更加係一個青黃不接。政治檢控可恥，政治檢控可恥，和平示威無罪，和平示威無罪，政治檢控可恥，政治檢控可恥，和平示威無罪。和平示威無罪。啱啱我覺得個判決實在太過一面倒咯，我都想講翻多啲我自己嘅版本，係咯，即係因為我講嘅呢番説話，儘管唔會好多香港人會聽得到，但佢都會喺個法庭記錄嗰度咯。可能唔知幾時有一日會有人去查翻呢件事，或者呢個時代係有人喺法庭咁樣係抗辯過當時嘅社會嘅狀況咯。咁我覺得係咯，都係值得做嘅一件事咯。都有一新興㗎，咁但有另外一單傳票又11月尾又要上庭啦。差唔多20張呢類嘅傳票啦，係啦，呢2年已經。我諗頭一批咯，我哋同工黨當初去抗議政府用限聚令去禁止啲人遊行啦。而我哋呢一個咁小型嘅行動，亦都係被票控限聚令啦。我只覺得我哋好似搞緊行為藝術咁樣啊，即係我哋嚟抗議限聚令嘅結果就係俾人哋票控限聚令啦。你一個正常團體冇可能承受每個星期嘅街站都要咁樣，即係罰幾千蚊咁樣噶嘛，所以就係咯，即係啦，基本法話嘅好多嘅即係示威啊、集會啊、結社啊嘅遊行啊權利咧係繼續寫咗喺嗰度，但我哋作為嘗試去即係演繹或者嘗試去用呢啲權利嘅人，就感覺就真係頭頭碰着釘咁樣咯。我哋係社民連見到食環署嘅朋友仔嚟到啦，係啦，呢2年啦，係啦嘅街站其實都3年㗎啦，係用唔同嘅形式遭到係票控啦，我哋嘅示威遊行啦，由限聚令開始都超過20張嘅傳票收到啦，所以我哋都一路跟住新時代嘅規矩啦我哋一路行一路走係啦，即係都喺重重嘅打擊之下啦，甚至係即係匯豐銀行咧都喺今年年初係取消咗我哋嘅戶口，所以就都我哋舊年嘅街站咧都仲有得插旗嘅應該係啦，咁但係 well 而家就變咗我哋係好似一個係啦冇裝飾嘅氣棚咁樣咯，就係好似仲弱雞過搭棚工人啊！呢個我都唔知點形容呢一個狀況。例如可能劏房嘅濫收水電費好多收費不透明等等，儘管咧係法例立完又立啦，咁但係政府有冇認真去做咧？有冇放蛇去搞咧？係咪即係對付好多嘅市民企業嘅時，佢唔中意嘅企業嘅時候咧就可以使盡六壬咩方法都出盡咁樣去，你使唔使休息啊？係啦，真係唔記得咗啊！咪唔係喺度唔知啊？喂，係實得。喂，
係各位銅鑼灣嘅市民，你哋好，我哋係社會民主連線，我係主席陳寶瑩。喺度咧，我哋有一個街站啦。咁咧，我相信如果係本地嘅市民，亦成日都經過銅鑼灣嘅話，都會知道咧，我哋過去呢個街站咧，就本來有個橫額寫住社會民主連線，話俾各位市民聽，我哋係今日做啲乜嘢。到咧後來咧，就只能一塊黑布，連個團體名講啲乜嘢都冇辦法展示。嗱，到今日咧，大家見到啦，3支竹，連塊布黑布咧都要，而家我哋係遭受到警方嘅檢控，話我哋冇。我諗市民嘅冷淡其實係嗰種無力感咯。其實我呢種無力感我哋要克服嘅。大環境我哋未必可以改變呢個大環境嗰種無助無力嘅感覺，但係我哋絕對唔可以令自己即係俾淹沒咗。咁而且我自己有一樣好相信嘅就係，我哋做嘅嘢係有人睇嘅，而且我哋亦都相信有啲同路人亦都喺不同嘅地域佢做緊佢即係做緊一啲嘢。咁其實我就係覺得我哋大家互相睇到咯，即係雖然係點無力都好，即係雖然係點樣影響力係點低都好啦，咁但係一種互相嘅鼓勵。我諗一個星期都會有4-5次啦，咁我盡量都係自己嚟探嘅，除非自己有事啦。佢就坐監應該咧就係下一年，差唔多3年啦。佢個身體嘅狀態咧，我覺得都係應該冇問題嘅。咁就其實佢都有定期去醫院去覆診啊咁。咁我覺得主要都係嗰個即係可能係未仲係心情上仲唔係好習慣呢種喺監獄裏面啦。監獄裏面咧就係即係好容易係即係磨滅咗自己個個性。特別我哋社運界嘅人咧，個個都係好有性格噶嘛。每個人都係即係自己有自己嘅好清晰嘅一個表現啊、個性啊各方面嘅嘢。咁我覺得真係喺監獄裏面咧，我覺得除咗身體唔自由之外，即係會令到即係話你即係嗰種自己即係自我都要係即係去可能會摧殘咯啊。呢啲都係長毛多年嚟嘅藏書啦，即係見到一啲係比較話舊，呢啲真係比較舊啲啦，係啦。其實呢啲都好舊啦，即係見到已經黃咗啦。我都驚驚地探監，好壓抑嘅嗰個環境，因為我成日探朋友咧，探監我都即刻好似個人好似講唔到嘢咁樣咯。我覺得仍然繼續同我哋堅持嘅一啲拍檔，佢哋好多都係一啲社運老將咁樣啦，而係唔想因為一啲嘅謠言啊，又或者係一啲壓力啊，就去輕易係放棄一啲畢生嘅志業咁樣咯，係。我知道好多人已經走咗，我再跪一次，呢一次唔係跪你哋，係跪佢哋。大家攞你個相機出嚟影咗掟上你個 WhatsApp， 掟上去呢個 Facebook， 你話毛哥跪咗喺度，毛哥跪咗喺度，毛哥跪咗喺度，你叫佢聽日翻嚟帶啲蝦餃燒賣翻嚟請我哋食，我哋再跪大家影。長毛知道有好多群眾走，所以佢即刻落去下邊煲底，就發生咗大家好記憶深刻嗰幕啦，就係佢跪喺度。即使佢反對都好啦，佢唔同意都好啦，但係起碼佢同你一齊行咯。即係我自己覺得社民係一個好合意嘅政黨，真係兩肋插刀嘅。啱啱咧社民連就開一個叫特別嘅會員大會啦。
咁啊，其實就要處理社民連換屆嘅事情嘅。咁啊，即係我諗有啲面孔咧，就其實都唔係算新㗎啦。咁喺我身邊就係新任嘅社民連嘅主席陳寶瑩啊，咁同埋咧我最可大家嘅最左手邊咧就係我哋新任嘅社民連嘅外務嘅副主席，就係周家發。社民連自己有冇討論過要解散呢樣嘢？好似其他政黨。我哋應該從來冇討論過呢一個問題。咁因為我哋即係仲留得喺社民連嘅人啦。咁其實都有一個諗法就係話，我哋唔會自己去解散自己嘅組織嘅，因為成立團體係咪基本上基本法都係可以就係批准噶嘛，即係容許噶嘛。咁我哋喺集會結社係咪啊？示威請願、思想言論嘅表達自由，根本基本法係有呢個規定嘅，係容許嘅。少少好似10個救火的少年咁樣，即係少下一個啊，少下一個咁樣，亦都估唔到喺即係政黨入邊係即係只係碩果僅存得翻我哋好少數啊喺度啦。咁而身邊嘅人其實都係會即係咯，都會為咗我嘅安全，我哋嘅安全，都係會好多勸喻咁啊，不如你都算啦，係啦，即係唔好做啦，即係都不如離開香港啊！咁即係呢啲聲音係咯，永遠都存在嘅。咁我有太多喺呢一度嘅回憶，我有我嘅屋企人，我屋企人唔想走，咁冇理由我自己一個走噶嘛。我亦都有太多我喺呢一度嘅期望，咁我點解要走咧？應承咗要做嘅嘢就要做到底咯，係啊，即係除非有一日真係咯，真係被逼要係結束呢個團體咯。如果唔係，我哋仲仍然有一個咁嘅空間嘅時候，我哋唔好主動放棄。即係除非有更加我哋不能夠承受嘅壓力，如果有，呢個係香港嘅不幸。咁如果有，到時再睇下我哋點樣應對啦。不過如果嗰個壓力未去到我哋不能夠承受，或者係一個好痛苦地承受的話，咁點解我唔把握我嘅權利呢？咁當然長毛留喺香港，佢一日喺香港，我都更加一定係喺度嘅，因為我要支持，即係撐佢啦。其實可以講話，我諗我人嘅其中一個特性咧，就係好好奇嘅。譬如我行山啦，咁我咧永遠行得好快嘅。點解咧？我好想知道嗰個轉個彎之後嗰個景色會係點啊！咁我就要不斷向前行，不斷向前行。然後我其實想知道好好奇，究竟將來會係點啊？咁我諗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感性嘅因素咧，即係覺得我要留喺香港咯。